有一日我想飲波霸珍珠奶茶，點知個哥哥話先生冇珍珠啊！嗰一刻我心諗，且不過冇珍珠啫嘛，咁你淨係俾波霸我都冇所謂啊！個哥哥突然之間嚇親我咗一下，佢話先生我真係唔知俾你乜嘢好啦！嗰一刻我心諗，吓，你冇嘢啊嘛，又冇珍珠又冇波霸，你點做生意㗎？我要波霸，就算你冇珍珠奶茶。朋友平時都叫我天真可愛蘇菲亞，你咪見我個款好恰，就想恰我啦。我淨係想要波霸，就算你冇珍珠奶茶。點解你要當我係傻仔咁望住我㗎？冇得飲嘢，我而家梗係心情唔好啦。但係我個 friend 望住我，佢嘅眼神同我講呢：你係咪傻咗？仲禮手打埋上 IG story 喎，仲要踢我蘇菲亞終於知錯，但係我嘅勇氣同面皮錯過後便厚得多，試問邊個冇樣衰過？我不怕你嘲笑我，因為我係蘇菲亞，查實我最鍾意飲嘅唔係珍珠奶茶。頭先個腦轉唔到，因為空氣差啫嘛。如果你是但俾杯奶蓋綠我就 OK 㗎啦。